而家咪做戲啦。係啊。Cherry， 今日我哋做咩㗎？今日嚟探嘅係有戴手信啊，兩梳蕉，呢兩梳。仲有呢個，送俾你啊！我未聽講俾你嘅喎，送俾啲嘢嚟嘅喎。送俾你啊！好啦，我記住佢先，偷嘢大佬咁話我唔偷公司嘢㗎。真係。聽聞你今日走咗。好 fashion， 聽到你。呢啲嘢你而家唔喺度講，通緝走犯啊！太過分，頭號犯，一號做實啲，算罷啦。呢啲我會繼續做啊！係。你嚟度做乜啊？我嚟呢度探你咯。唔係攞蘇菲啲人咩？有，我嘅目的係攞蘇菲啲人翻屋企俾我屋企人。好啦，就攞呢個走啦。有冇 T-shirt 送啊？點啊？貪心嘅攞埋呢個電話先至攞 T-shirt。一人我家太咩？我家太細子好，你哋咪真係呢個就可以滿足到我哋啊嘛？你係咪咁貪心啊？